葡瓜蝦米肉碎粉絲煲，葡瓜去咗皮，切好似切條咁樣，海蝦米、蒜片。咁啊，你中意俾啲菇絲咪俾菇絲啊，菇絲、薑絲、金水條，少少肉碎、粉絲，二三兩油落去嚇，打去啲蒜片先，轉咗金黃色嘅，撈起佢先，擺埋啲蝦米落去嚇。當然啦，呢啲蝦米要洗乾淨佢先嚇，洗乾淨浸一浸水佢，跟住爆一爆佢，爆到一陣間到啦，有啲香味啦，落埋啲肉碎落去，係啦，爆開佢。如果中意野味啲嘅，你可以落腐乳又得，沙爹又得。同埋甚至乎咧南乳都得，擺埋呢個料頭，爆開啲蝦米啊、肉碎啊，咁樣咯。跟住依家先落埋啲薑啊嗰啲嘢落去，再爆一爆佢嚇。紹酒記住一定係蘸邊嚇，攞佢啲增香個味道咁樣。好，好香。跟住咧落埋個葡瓜絲跟住又咁生炒，跟住落埋個蒜片兜勻佢。焗佢一兩分鐘先，一兩分鐘起，咁樣又兜勻佢，又冚佢一陣間先，咁咪佢咪快咯。嗱，而家好似差唔多啦。嗱，我哋加翻少少湯，少少唔使咁多啊，跟住兜勻佢。呢個時候咧，可以落少少鹽啊，少少糖，又有湯匙度咧，即係唔中意腥味嘅，落少啲胡椒粉，覺得佢唔夠野味嘅，落少少輕微嘅魚露，係啦。中意食粉絲多啲嘅，又唔想食飯嘅，咪俾多啲粉絲咯，咁樣你見佢軟身就得噶啦。嗱，呢個湯你睇下夠唔夠？想佢更加野味嘅，落少啲生抽，粉絲浸咗水得噶啦，唔使話用滾水啦，係咪先？用滾水即係一淋佢一灼佢咧，佢淋劈劈噶啦，咁樣兜勻佢，係嘛？將嗰啲粉絲咧索晒啲水，索晒佢，所以你呢個味道咧，比你平時嘅試味嗰時咧，即係話咧濃味少少。因為點解啊？粉絲冇味嘅，咁你咧啱好濃味少少，索埋個粉絲嗰啲味咧，哇，啱好啲味道。嗱，見唔見到？嗱，冇水咯喎，可以落少少麻油，邊嗰度拉，好，搞掂。起咯喎，好啲，落少啲紹酒，跟住去到開飯啦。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咧。